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翻嚟收听我嘅频道，我系运中龙啊。咁啊，我哋好耐冇见啦，应该对上嗰条片应该过之大。咁啊，跟住咧就小弟咧就忙紧个仔嘅幼稚园嘅事，咁啊嚟紧九月就要翻幼稚园啦，咁啊要同我去一啲嘅实习班啦，咁啊忙紧嗰啲嘢啦，所以就少咗好多出片。OK， 今日我哋咧会同带我有玩嘅，有玩龙珠嘅。咁啊，今日我同大家咧讲一讲咧就最近嘅近况。嗱，咁而家咧就。呢一隊啊，咁應該咧，未接近最完美，咁咧，但係咧個極呢隊極隊咧，今日同大家玩玩，咁啊就馬占卜最新抽到啦，咁已經升爆咗技啦，同埋亦都 DK 咗噶啦，咁變相咧就咁嗰個回復力應該有翻咁上下噶啦，咁啊仲爭一張嘅卡就應該咧就係呢個嘅一星龍，冇錯，咁啊有埋嗰張會更加好。或者是最新的邪念波有那張會更加好添。不過現在這隊我覺得都幾完美的了，已經是。咁就我哋試一試呢一隊嘢。咁我哋玩嘅呢就呢個小雲，睇一睇如果用呢一隊打會點樣。呢隊嘅特色呢就係呢佢係極為大力，同埋呢打任何敵人都 OK 嘅應該，因為呢有各種嘅屬性。咁變相咧，就每黑單一屬性咧，就俾小雲克制住。好，試試。OK， 小雲第一隻係乜嘢？體屬性。OK， 黑都減咗攻，唔理你咁多，先嚟邪念波。進攻，黑路嘅再進攻，桃紅進攻。嗱，桃紅咧係火力卡，所以最後進攻，先嚟減佢防御力先。減，再擋，邪念波擋到啊！黑路得再減攻，減咗20%再減攻，咁咧佢就冇曬攻擊力噶啦，已經。桃紅而家直接由你啦。神烈烟雾斩，哇！44万，一堂血即刻冇咗大橛。好，跟住呢度咧，我哋唔理你啦。咁啊，个 group break 再嚟进攻啦。咁样好啊，定系咁样？咁样啦，再减，跟住咧食一粒，回一回3000先。有可能巴塔都打死佢，巴塔減攻火箭炮，是不是火箭炮死 ？OK， 第一隻搞掂，第二隻米田共小雲，睇下先。好嘅，咁啊，唔好應該咁樣先好。四粒。幾跌落嚟，咁啊爛面獸俾黑制住啦，咁就唔好用去進攻啦，唔好用去擋，應該咁講。邪念波頂住，先嚟解放。嗱，咁我已經放棄咗咩封必啊住嗰啲噶啦，咁咧因為咧進我個人啦，個人發覺咧進入到三世代咧都唔係話即係進入到三世代嘅尾段啊，我個人都已經咧嗰個攻擊力咧個。已經咧，我覺得咧砌嗰啲隊咧，應該以進攻為主，咁會比較好。好呢度咧，睇下先，咁樣啦，回一回，進攻就係最好嘅防守。咁所以咧，你發覺咧，我呢一隊咧大部派得出嚟咧都有減攻嘅效果，係啦。咁呢只就睇第一隻啦，減攻減防啦。跟住就桃紅啦，超大力啦，跟住黑悟空又可以減攻減防啦，又滿等滿技啦，死啦！全隊都滿等滿技嘅，死未？超誇張嘅破壞力真係。好，第三隻都係資屬性，咁咧。
先嚟斬啲攻擊力先。斜面波，爛面獸，跌跌落嚟，就咁啦。哇！好生，斜面波，減攻減防，口臭大炮，哦，33啊！斜面波，大幅減啲防御力，猛箭穿心，堅26萬，哇！驚啊驚啊！咁啊，射箭波挡到嘅，哇，万八，顶住，嚼一嚼，再顶住，好，咁而家就黑佬得减攻减防先，黑佬得减攻，跟住咁样，咁咧应该就揾屠同挡嘅，不过咧呢、這个巴达亨咧嗰个防御力极为 O P， 所以揾佢挡，减咗防先再讲。嗯，應該擋到嘅。相信你哋嘅實力，冇錯。先嚟減攻減防，喂，減攻先，減你攻擊力，減咗25%再減，唔好咁大力先。好，5000，頂住，再嚟巴塔，減多次攻，再減埋你防御力，跟住同嚼你。嘣！哦，回心掟埋添，搞掂。OK， 最後一隻，嗱咁暫時仲 OK 啊！哇哇哇哇！越多氣肉，攻擊力越勁，攰咗大血先，10萬，好啊！頂住，哇哇哇哇哇，好傷好傷，唔好用逼佢，哇佢用逼我會死喂，喂第二隻呢隻唔好用喂，減攻，哎呀好厭 ，OK 打哇減咗好多啊，頭先咧佢一拳打我成30000嘅，而家成17000，減得好犀利，哦穿心劍，快啲打，盡快打死你，速攻啊 ，OK 呢度。哇，咁樣搞下你喎，同你搏過，難免就食呢度噶啦，好食呢度一粒，會唔會用 B 咧？嗱，我想搏過，睇佢出 B 出唔出 B 啦，出 B 我會死。真係出頂住巴打擋到嘅，哇50000，OK OK 嗱，可能睇佢死唔死啦，嗱可能打死佢嘅嗱，巴打滿等滿技死啦 ，boom 跟住藍面獸一嘢打死你，話你知嗱，同你搏過啊，搏你零射零道具死啦，嗱減埋攻嗱呢下睇打唔打死啦。哦，武迪扭捏台，保到去，哦，充满希望嘅四望多 ，OK， 各位零石零道具啊，小云，咁用极队打，嗱呢队真系劲 OP， 真系同佢个攻击力输出咧，非常之恐怖啊！咁咧，黑鲁德咧有佢个作用嘅，减25%，因为减咗攻之后咧，咁我哋跟住其他亦都有几减攻咧，咁变相咧可以。牽引住佢，咁啊，我又可以用煲一回血，所以呢度暫時嚟講，我覺得唔錯，幾好玩。OK， 哎，出到零道具喎呢只嘢。OK， 搞掂。咁啊，再睇多次我嘅隊伍。嗱，呢隊咧就係現時嘅極隊。咁啊，屠紅滿等滿技，咁啊，極屬性嘅 leader， 全部加極屬性嘅角色，全氣力加3，同埋攻防 HP 加50%啦。咁啊，幾好嘅 leader 技啦，咁啊，跟住爛面獸啦，勁高攻擊力啦，又係咁啊，滿等滿技都係。咁啊，黑魯德係一個都幾重要嘅角色嚟，因為咧可以減人哋攻擊力啊，減咗攻啊。咁變相減攻之後咧，咁我哋咧本身如果加埋我哋其實呢度咧有好多張都擋得，邪念波擋得啦，黑悟空亦都可以擋。
咁啊，再加埋嗰只，如果我派咧，我一定会派队友只蒙面巴达克，咁啊高攻高防，咁啊拍埋落嚟咧会更加好。OK， 跟住佢悟空亦可以減攻減防啦，保安亦可以減攻減防啦，同埋可以兼顾一个回血啦，保安斜脸波硬挡啦。所以呢队咧，我暂时个人觉得几 OK 嘅。咁如果再抽好啲咧，会抽多只巴达克会翻嚟会好啲，即系冇嗰只蒙面巴达克抽翻嚟会好啲。超级星龙抽翻嚟，同埋嗰只最新嗰只斜脸波。那隻都 OK 的，但是so far呢一隊我覺得挺好玩。好，那啊，呢度就是我最新暫時最新的極隊啦，砌下砌下砌成咁啦。咁啊，嚟緊咧就會玩多一啲嘢嘅，因為咧最大家都應該知啦，我抽到第三世代嘅 leader， 技術性 leader 超三悟空，天使悟空，咁啊練好咗噶啦，滿等，亦都係滿等滿技嘅。咁而家我砌咗隊咧三世代嘅呢個減攻隊，睇下會唔會呢隊可唔可行？咁啊，下一次條片再出俾大家睇。好，就係咁。好啦，今日就出咗條小雲嘅零石零道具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 我，記得最緊就係要訂閱我。咁下次翻嚟咧，我哋再玩其他嘅超激戰，其他嘅龍珠。記住密切留意我的頻道，好多謝大家今天的收看，再見啦，拜拜。